好啦，去到成份 HKMO 卷嘅最後一條題目啦。咁啊，呢條係15條嚟嘅，係一條 property of circle，咁啊條幾難題目嚟嘅。咁啊有啲似以前啲80年代嘅 MC 題啊。咁就冇咁講嘅，佢都有兩個圓形，一個圓形係細圓，另一個圓形係大圓。咁有兩條公切線 common tangent，咁啊分別係 touch 到 F、B 同埋 dot 嘅。OK，然後個題目咧就係話俾你聽咧，呢度 FAB 咧係個等邊三角形。然後咧就問你啦，如果小圓嘅半徑係一，咁大圓嘅半徑係幾多咧？咁樣做呢啲題目咧，通常都係要揾翻即係連接翻個圓心先嘅。如果唔係咧，根本就冇得做啦，係咪？嗱，我哋連接翻個圓心先，我哋當呢個圓心喺度啦，當佢係x 咁先算啦，係咪？跟住當呢個係 y 啦，係咪？咁啊，然之後通常咧都係圓心同個 tangent 嗰個 touch point 咧就連埋一齊，咁就啱噶啦。咁啊，連埋一齊之後咧，咁我哋就當大圓形嘅半徑咧就叫 R，細圓形嘅半徑咧就係細 R，然之後篤落去地下度咧都係直角嚟嘅，都係直角嚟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會話咧呢度咧其實就會係細 R 啦，呢個大 R 啦。咁啊，再跟住落去噶咯喎，嗱，再跟住落去咧，咁我哋再留意一樣嘢啦，啊，留意啲乜嘢咧？我呢度推條線過嚟，OK。咁啊睇住咯喎，嗱，佢嗰個做法就係咁樣做嘅。首先咧，呢個係60度嚟先，因為等邊三角形啊嘛，等邊三角形。咁跟住咧，呢度位置咧就應該都係60度，係啦，呢啲位置係60嚟嘅。OK，咁啊根據平衡線特性咧，費事話咁花啦，平衡線特性咧就應該呢個位都係60，係啦，呢個都係60嚟嘅。咁跟住咧就呢個位都係60啦，應該。咁其實冇特別。好啦，最大嘅問題就係咧，你要發現到呢樣嘢啦，就係咧呢條線，呢條線咧其實就係，應該咁講，係揾呢條線，呢條線其實係大圓減細圓嘅半徑。咁跟住啦，嗱，我哋而家咧就根據 angle at center trace angle at circumference，咁呢度成隻咧其實就係82嚟嘅，120。OK，喺呢120嘅話咧，咁呢度90咧，咁呢度就係30。好，咁樣冇問題咧。咁我就話咯喎，咁根據嗰個公式，其實 sin 30度咧就係大圓減細圓 over 大圓加細圓，然後啦再計落去咯喎，嗱，咁啊細圓個面積係咪細圓個半徑係一嚟噶嘛，即係1/2，等於大 R 減一除大 R 加一，大 R 加掉嚟翻2R 減二，OK，咁即係3R 咧，咪 R 咧就最後計到個答案咧，應該係3嚟嘅，OK。不過咧，我發現咗一樣嘢喎，原來我抄錯咗題目咯。嗱，個題目咧係個細圓半徑係3。OK，咁我哋更改翻佢先。原來呢個位係3嚟嘅，咁呢個位係3啦，呢個位係3啦，咁呢個位應該都係3啦，咁呢個位應該係6啦。OK，咁即係話咧，R 應該係9嚟嘅，大 R 係9嚟嘅。咁咧大 R 係9嘅話咧，咁呢條數就係問你大圓嘅半徑啫，係咪？咁大圓嘅半徑就係9咯。咁啊，成份 HKM 我哋拍晒噶啦。OK，去到呢度先。